今日終於有時間剪翻一條片，就係喺貴陽市中心其中一個景點，就叫做夜郎谷。夜郎谷咧係一個著名藝術家宋培倫先生，佢花咗一生嘅時間去建立嘅，好似係大約20年時間咁長啊，好值得推介俾大家去嘅。當日我係玩完青岩古鎮之後打滴滴過去嘅，15分鐘車程。我估唔到夜郎谷多人到咁樣嗰啲車，好彩係打車嚟嘅啫，落車即刻走。我去買飛先，已經到門口啦。如果唔係個滴滴司機指俾我睇，我都唔知道係由呢一度入去嘅。一條其貌不揚嘅路，又搭晒棚，可能係黃金週啊，所以咧成條街都係賣嘢食，好嘈。頭先我喺青岩古鎮打車過嚟係15個半啫，大約20分鐘。我就望下啲相咁樣掃下都影到咗啦。咁橫掂都離開依頭啦，咁梗係去埋呢個嘅夜郎谷啦。火石烤香腸，呢個都是1000一串啊？4蚊一串，試試，再落起飯，幾抵喎咁樣。4個這個11斤。這是甜的嗎？甜的，比較甜，甚至沒有絲。是水果？是一種水果，這個我們這個地產。從來沒見過。沒見過，你去嘗一下。這個是多寶樹的嘛？對。這個怎麼賣啊？8元一斤。8蚊一斤，哇！你買這麼多。呢個仲勁。不要辣椒哈。好，可以。這雞腿多少錢一個？雞腿8塊錢啊？一點辣椒都不要。8蚊一個雞髀。現場睇好似靚啲喎，我覺得有啲顏色啊！見人哋影出嚟冇顏色，同埋啲人咧帶埋啲狗嚟，好過癮。非洲人樣呢個。同事話貴陽有非遺冰漿，一定要食黃瓜味，試咗啦，16蚊，咁大杯冰我食唔到喎。多人我以為會冇人嚟嘅添。呢個可以嚟到先買飛，就算人咁多，20蚊一張飛，嚟到買啦。同網上睇嘅片唔同喎，而家做到文青打卡點，好超咁樣。我唔知係咪11黃金週先至擠出嚟咧，有啲市集咁樣。佢好搞笑㗎，呢個市集個名叫做丑東西市集，小丑個丑。咁穿過咗市集，即係有啲 souvenir 你買下睇下之後，先至開始睇佢嘅藝術品咯。如果你頭先個位置買咗佢嘅飲品啊冰漿，你咪可以坐得喺呢度嘆翻杯。丑東西市集集市。即場喺度做手工個 workshop 就得，做乜鬼嘢先？感覺係咩呢？呢個係一個戶外嘅藝術館，即係好似個森林入面，就係佢睇佢藝術嘅展品咁樣啦，又做到個效果。
對，這個對，上來係咪佢加咗顏色咧？定還是佢再多咗啲展品咧？唔知好似靚過我上網睇嗰啲嘅。呢就睇依間屋都好靚，好似童話故事咁樣。有啲似去西班牙咁，睇呢啲石頭，薯仔自己整。OK， 加好啦，洋葱薯仔，滾。粟米可以做咗幾多嘢？得啦，要落去，我有條河嗰度影，再睇下先。真係好壯觀，影唔到出嚟。你現場睇會覺得好震撼，好厲害呢個人。花咗一生時間啊，花咗20年做呢個，好似一個山寨咁。哇！真係勁啊！成個山頭都係人啊！你咁樣離遠都見到一個，這是未央白宮對嗎？這個？對，前面這個。不是。啊，還不是未央白宮啊？沒到位。這麼大，我還以為它已經是。咁靚都唔係啊！呢座咁大咁靚呢，初我誤以為係貴陽白宮啦，原來只不過係一個好大型嘅酒店，但係仲未起完嘅，佢應該最尾就再修飾埋尾就得㗎啦。你睇貴州繁華一面，首先呢度咧就係 BRT 蘭花廣場站，咁就有個輕軌站咁樣，對面就係雙子塔，即係海豚廣場，因為夜晚睇會好靚。有啲基督柱整到好似美國白宮咁，跟住我初以為呢個就係貴州白宮，原來都唔係。但係呢個呢，我睇新聞睇好似就係之前爛尾而家起好咗嘅酒店。我問個司機，個司機都噏唔出係乜，但係離遠睇頭先龐然大物咁。哇！你睇下貴州繁華都，不過當然佢未夠深圳嗰啲整得咁靚啦，但係都比我想象中勁咯。跟住。再前面有個地鐵3號線嘅，望下先。要坐佢哋。我喺呢度兜咗個圈，去海豚廣場食咗個晚飯，之後再行過去睇夜景。睇完夜景之後，都有試坐佢嘅地鐵，稍後會講噶啦。呢個海豚廣場都係將近起好嘅啫喎。呢度就似一個大商場咁樣咯。你睇佢繁華嘅一面先，但係好笑嘅，佢門口嗰度都有啲攤檔。嗰度一樣係賣炸薯仔嘅，你睇3號門，佢同各大城市嘅商場都一樣咁靚咁繁華喎。貴州貴陽市嘅商場海豚廣場，好彩我5點鐘就入咗場啊！呢間叫黔魚翁，超多人排隊啊，因為性價比高。哇！所以5點幾入去，你睇而家多人到，好緊要喎！咁多人等嘅，咁好生意。叫黔魚翁啊，鋪面又靚，喺大商場入面。貴州要食酸湯牛肉，呢個賣相都咁靚嘅酸湯牛肉鍋，我係喺美團嗰度係訂購嘅。咁牛肉鍋咧就39.9，另一個白色嗰個咧就係淮山湯底，超好食嘅。
淮山咧就32蚊人民幣，但係原來佢個湯底只不過係白粥底嘅，已經好好味。我聞到好香呢個咧，好香香茅味啊！佢好泰式同埋有啲好似青瓜絲，有啲似泰國菜。佢嘅手切牛肉咧，有鬼咁靚喎！哇，呢個39.9真係抵到爛。其實問咗我要唔要白飯，我講咗話唔要嘅咧，我嗌淮山，但係佢都係送我細碗嚟。但係呢個飯真係好鬼好食。你呢啲即係深山嗰啲咧，嗰啲飯真係好食。今日晏晝嗰條菜又係咧，隔離就係嗰啲甜味啊嘛，鬼咁好食。牛肉又好食㗎。呢個其貌不揚嘅淮山呢，佢嗰個白色湯底好似好 creamy 結結地咁樣，好好味，有種甜味嘅。我問下佢係咪魚湯底呢？佢話唔係，只不過係用白米嘅米水出嚟煮嘅，就帶出佢個甜味咧，好得。同埋食完之後呢，個胃咧好舒服㗎。食飽飽之後行兩步隔離鋪咧，見到一間叫相伴豆花，咁佢裝修好靚，行入去望下咧，佢嗰種豆香味咧好吸引人。可惜我太飽啦，10幾蚊碗都冇辦法食。呢個地鐵花果園站3號線出嚟就海豚廣場，但我要行翻去前面望喎。但係咧，貴州白宮咧又喺呢邊喎。點行咧？呢度係海豚廣場嘅2號，依然有啲阿婆喺度賣冰糖葫蘆，即係佢繁華程度仲未夠順德啊、中山啊、佛山嗰啲勁咯。都係呢個商場都係仲有啲靚靚地。原來我行後啲就得㗎啦，呢個海豚廣場行後啲就可以望晒。未見到個海豚樣喎，跟住咧，竟然我要行嗰啲就見到貴州白宮咯。見到條海豚喺邊啊？海豚個頭喺呢度，隻眼喺度眨。終於見到啦！呢啲真係個航拍先得靚喎。我在貴陽等你啊！哇，熱烈慶祝！呢度就係貴陽市中心最繁榮㗎啦。我在貴陽等你。呢個就係雙子塔啊，海豚廣場。跟住咧，轉個彎後面咧就係貴陽白宮啦。所以呢個點係一定要嚟，可以搭地鐵站3號線去到花果園站。花果園站出嚟就係啦，有求婚啊！呢個幾得意。其實呢個位先係最靚嘅影，影完又要再影，真係麻鬼煩嘅啫。有張前面都跌咗佢。睇幾大隻 husky。拍照嘅揾食嘅，係啦，呢度好似尖沙咀海旁，咦有噴水池喎，原來夜晚，一開始喺呢度嚟，但係嗰啲一定要全條棧道行晒去先過嘅咯，先至有燒麻爐1晚㗎嘛，幾開心。後面就有 Starbucks 同埋霸王茶機。我嘅結論就係，你打車嘅話，直頭揾花果園購物中心呢度，仲係有間亞朵酒店嘅，就係呢個廣場咧就開始最靚㗎啦。而家喺花果園購物中心入面，即係頭先門口就望到最靚嗰個夜景啦。咁有個 mini Soland 喎，貴陽1號店，好多嘢買咁樣喎。我望下乜鬼嘢先，係 Disney Mini Show 喎，咁得意嘅呢個店，見到乜嘢？咁大隻 Chihuahua 99蚊，真係大隻我聽，你睇下，真係好繁華喎！貴州原來有樣嘢大家要留意，坐地鐵咧要埋去 counter 嗰度買飛嘅，就咁開個2維碼係坐唔到地鐵㗎。哦，即係如果咧大家要嚟呢一個嗰個叫做花果園購物中心嗰個廣場睇最靚嘅夜景啦，應該從花路站落車3號線嚟嘅，就仲方便過花果園站，從花路站仲靚景。咁咧上網揾嚟揾去咧，之前咧佢都個資訊唔清晰㗎，可能佢太新。咁頭先買飛嘅話咧，係一定要買飛，唔可以用個支付寶嗰個出行。
一定要俾錢。其實我住嗰間酒店咧，搭地鐵係去唔到嘅，但係我好想試下坐貴州嘅地鐵。基本上同深圳嗰啲係一樣嘅，好新淨、好靚。咁嗰啲指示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其實如果你 book 一間酒店係近地鐵站嘅話咧，咁坐地鐵係可以去到貴陽北個高鐵站，咁樣就會方便啲。好，鍾意我條片就俾個 like 啦，我係阿塔，拜拜。